元朗浸信會嘅弟兄姊妹平安，我係宋哥。咁樣咧，好多謝大家之前咧就一直支持啦，參加我嘅唱歌班啦。咁因為上一次咧咁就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咧都未出席到，咁所以我就應承咗咧，咁就最尾錄20分鐘，咁同大家再講解下呢一啲唱歌上邊重要嘅知識啦。咁我哋即係上一次都講咗，就係咧，其實咧我哋去唱歌咧，其中一樣嘢好重要就係你放鬆得嚟咧，又要警醒，即係話咧，你又唔可以完全放鬆，你必須咧要好好控制你身體各方面啊，無論係運氣啊、吸氣啊、呼吸啊，同時間咧亦都係，但係你又唔可以係話好緊張喎，因為你緊張咧，你又冇辦法即係真正控制到佢咧，你就係要游刃有餘，要放鬆，咁先至可以控制得到嘅。咁所以啦，咁我哋就重溫一下啦。咁即係之前一直都係咁樣講，就係我哋要笑啦，係咪？個顴骨要翹起。當你笑嘅時候，你嘅聲音向上咧，咁樣你唱歌咧，你就係可以好聽。咁同時間就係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講緊上一次講咗一樣嘢，就係嗰個共鳴位啊。嗰個共鳴位就係咧，你就要想像你好似有一個波波咁樣，即係個嘴腔咁樣。咁就係唔同嘅共鳴位咧，咁你就可以咧發到唔同嘅聲啦。所以即係嗰個做法就係，譬如好似我哋上次就講啦，當我哋要扮一個傳統唱聖詩嘅腔嘅時候咧，咁我哋共鳴位咧，咁就係喺呢一個大概耳仔呢個位咁樣去發出聲嘅，係咪？好多上次上堂嘅時候咧，咁好多同學仔就係你好難即刻就可以發到嘅。所以我就有個做法啦。譬如好似咧，就係做一個叫做即係呢個咁樣嘅練習咧，你就發現當你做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好自然就係用緊咧你後面耳仔呢一個嘅，即係呢個共鳴位。但係個咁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咧好明顯咧，佢就經已咧係出咗去前面呢個共鳴位。咁所以當你去練習嘅時候，你要慢慢去自己去體會到底嗰個共鳴嗰個波波，即係我成日描述就係好似有個波波你可以控制佢，但係咧你係要自己去體會下到底你唔同嘅共鳴位發生緊啲咩發聲咧？咁你就可以用唔同嘅共鳴位啦，係咪？咁我哋譬如好似上次我哋唱愛是不保留如果你用後面呢個位，呢個發聲位嘅話咧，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係咪啊？咁你後啲咯，但係呢個共鳴位咧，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咁你就聽到兩個唔同嘅音色啦。咁我哋一般就係講緊，如果你唱傳統聖詩嘅話咧，我哋就係用後啲呢個位。咁同埋就係唱傳統聖詩咧，我哋就係會用一個比較圓潤圓腔啲嘅一個共鳴啊。咁就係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咁就係有一個咁樣嘅圓腔嘅共鳴咧，咁就會令到你當你要同其他人和嘅時候啦，因為好多時傳統聖詩你就係要有一個和聲啊嘛，咁所以你就係同好多人去和嘅時候咧，咁你就係會容易啲啦。咁所以啦，即係呢個就係我哋上次就係講咗咧，我哋就係要去練習，就係練習呢個共鳴位咧，好緊要就係因為其實佢係會幫助到你咧，好好咁樣去演繹唔同嘅歌嘅。但係呢一個技巧咧，其實就係都係比較要花啲時間去慢慢練，即係你要慢慢去，至起碼你要感受到，係喎，真係有唔同共鳴位嘅喎，係咪啊？呢度，咁共鳴位其實我哋上個禮拜即係早2日就講完，就係我哋喺嗰個由胸腔呢個共鳴位去到咧我哋頭頂呢度有一個共鳴位，即係你呢個共鳴嘅波波咧，你就係喺胸腔去到你頭頂咁樣咧，可以隨意移動，慢慢去唔同嘅位共鳴，同時間亦都係前後嘅，即係話
譬如你前就係、你可以去到你佢係嘴前面嗰個位置去共鳴啦，亦都可以去到去耳仔呢個位咁樣去到後面咁樣去共鳴。咁唔同嘅位就可以咧，按照住唔同嘅音色咧，咁你就去發展一個共鳴，咁啊去演繹唔同嘅歌啦。咁所以呢樣嘢係好緊要㗎。咁就係慢慢試下翻去咧，就去練習下。咁啊，尤其如果仲未掌握到嘅時候咧，就用呢個呼啊呼啊呼啊，咁樣你就去感受下，當你呼嘅時候咧，你嘅共鳴或者你感覺到佢發音位喺邊度，個感覺係點樣？呼啊個嘅時候，你又感覺下佢嘅共鳴位發音位喺邊度？咁你揾到呢一個共鳴嘅移動嘅方式咧，咁就基本上就你好多演繹歌曲嘅問題都可以解決得到㗎啦。咁然之後啦，上次咧其實亦都係有講咗一樣嘢咧，咁就係我哋就係講到咧，當我哋去唱歌嘅時候啦，尤其係當你去演繹流行詩歌啦。我哋啱先就講咗係一啲比較叫做傳統性詩比較關鍵啲，但係其實咧呢一個就算流行詩歌都好，呢個共鳴位都好都緊要㗎，即係話你係幫助到你有唔同演繹。但係咧，當我哋講到當真係去帶領敬拜嘅時候，當我哋去帶領領詩嘅時候啦，我哋去演繹咧一首比較流行啲嘅歌嘅時候咧，咁有時就係我哋要留意嘅幾樣嘢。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一個咬字嘅需要，即係咬字嘅情況。咁有時點解我哋會覺得點解嗰首歌唔同嘅人演繹出嚟嘅風格啊，聽落嘅感覺唔同咧？其中一個好常見嘅原因咧，咁就係咬字啦。我哋上次講咗咧，除咗我哋唱歌要笑，要向上發展之外，就唔好塌咗落去。但係其實另外一個好影響嗰首歌嘅感覺，或者聽落去係咩感覺咧？就係同你點樣咬一個字有關。咁你要去留意自己嘅，譬如好似用翻呢個《愛是不保留》呢首歌去做例子啦。常聽說世界愛沒很久，記唔記得？即係我久字咧，我去咬佢嘅時間縮短咧，就變咗愛沒很久，同埋愛沒很久。呢個就係比較平均啲啦。又或者愛沒很久，咁呢個就再拉長啲咯喎。咁有時咧。咁有啲即係有時我會見到有啲歌手嘅習慣啦，或者有啲唔同年代嘅咧，佢會鍾意唔咬完個字喎，愛沒很久，碰到了你，咁呢個都係其中一種唱法，但係就係你要按返唔同嘅需要咯，因為有時就係如果你嗰首歌唔適合呢種咬字咧，其實聽落個感覺就唔同啦。咁所以你有時我哋就係注意翻咬字啦。咁基本上咧，我最多時情況就係大家會覺得唔好聽，就係因為我哋咬字咧就咬得太快，或者咬得太過倉促。咁就盡量就係慢慢緩慢佢，就唔好愛沒很久，即係太過短，而係慢慢將佢平穩。愛沒很久，咁樣咧就通常就聽落就好聽啲㗎啦。咁啊，同埋即係所以你就留意下咯，就係每一個字咬嘅時候，常聽說世界愛沒很久，咁其他都係㗎。常聽說世界愛沒很久，即係你見到，當你咬個方法唔同咧，佢演繹出嚟嘅聲音嘅效果都唔同啦。咁所以就要其中一樣嘢你要演繹得好咧，就係要注意呢個咬字啦。咁另外一個咧，即係早幾日都講咗嘅咧，就係咧好多時唱呢啲流行歌嘅時候啦，佢仲有一個小技巧咧，你都可以去學習下。咁我就稱之為偷氣，係啦，因為我見好多弟兄姊妹咧，就係你去唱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會有一種叫做好似有時有一句咧好長啦，然之後你就冇辦法完整一句唱嘅時候，你就喺一個唔適合嘅位置咧，就係偷咗氣咧。咁你唱出嚟就好核突咯，係嘛？
譬如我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吸氣，哪裏會有咁我假設呢個我冇氣啦，哪裏會有愛無盡頭，又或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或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係咪？你發現㗎，即係話咧，你喺唔同嘅位置去偷氣，即係一個好急速嘅吸氣嘅位咧，但係其實你要考慮清楚，到底你喺邊一個位吸氣，因為好多時佢就係我哋會習慣咗就係我嗰下冇氣我就要偷懶，但係唱歌咧就係我哋要好多去計算，我哋好多要去安排，到底喺邊個位先係最好聽咧？咁你就會慢慢揾一個好按住個旋律係咪？哪裏會有愛無盡頭？哪裏會有愛無盡頭？又聽下，哪裏會有愛無盡頭？咁你就慢慢去感受下咯。咁即係有啲位你會聽落，好明顯就係個旋律會令到佢好核突，但係就有啲位咧，其實係會順暢啲嘅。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多時候，當我哋真係去領唱嘅時候咧，一個小技巧。你嘅偷氣位唔啱咧，其實就會令到你演繹嗰首歌咧，嗰個感覺嗰個氛圍都唔同嘅。咁所以啦，其實即係啱先就講幾樣嘢啦，即係叫做其實都係早幾日課堂裡面講嘅事情，不過我就俾一個重溫大家。第一個就係放鬆，但係同時間又要警醒，係咪？咁即係話不斷去你要控制自己嘅身體，你要控制自己個呼吸嘅力量。咁至於譬如腹式呼吸嗰啲咧，咁就喺片裏面就難啲去描述俾你聽嘅。但係至起碼你要意識到就係譬如控制自己吸氣嘅時候，個膊頭就唔好喐，盡量就係將你個氣咧聚落去個肚個位，即係一種想像嚟嘅。係嘛？即係你就想像當吸嘅時候，你就知道啲氣要落到去底，咁樣就會幫助你形成一個支撐啊！即係其實係幫助你成個身體去準備唱歌嘅時候咧，你知道我要用我即係下盤呢個位咧，去準備支撐我發力嚟緊咧，我去發聲嘅時候啦，嚟緊我去唱高音嘅時候啦，你就知道我係要有一個咧支持點。如果唔係，我哋好多時吸咗上去之後咧，其實就係呢個位冇辦法幫我哋 support 到我哋唱歌嘅需要嘅能量。咁所以就係講緊我哋有一個氣聚丹田嘅一個 concept，其實就係一個意識，你就係要將佢吸落去，然之後呼氣嘅時候咧，咁就係要穩定啦，慢慢啦，係咪？咁一般嚟講就係我哋之前就講話，我哋去練一個咁樣嘅呼氣嘅方式，但係其實有時都係慢慢練嘅時候咧，其實最緊要就係個咬字啊，因為我哋譬如我哋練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一個好簡單嘅放氣嘅方式，即係叫做將啲氣呼出嚟嘅方式。但係當你唱歌嘅時候，你係字嚟㗎嘛，咁你字嘅時候，你唔係淨係得一種嘅叫做展現嗰啲氣嘅方式係嘛？譬如你咁，你由呢個鼻音去到你個口，你點樣去放你個氣，而同時間你係穩定嘅話咧，你係咪？咁所以咧，即係呢啲就係我哋要慢慢去考究嘅事情啦。咁就係，所以都唔係淨係單單話，我練到個氣息穩定啦，而係講緊我哋連唱歌嘅時候，成個咬字，我哋都要有一種穩定嘅氣息，咁樣先至可以幫助到呢首歌咧唱得好嘅。咁所以啦，即係大家就係會記得啦。咁就係首先要放鬆，同埋就係要笑啦。咁就要將嗰個唱歌嘅氣息向上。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好啦，第二咁就係講緊嗰個氣息嘅穩定，係咪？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唔穩定嘅就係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係嘛？即係我哋好
俾啲氣嚟嚟去去，咁啊令到成個音咧好浮動咧，咁就聽出就好明顯噶啦。但係當係狗，咁就係一個你有意識就要佢穩定咁樣發出去。咁第二個就係講緊咧，就係個咬字啦，係咪？即係要去考量下，就係盡量俾佢平均啲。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就唔好變咗愛沒長久，或者愛沒長久，即係啲咬字唔同嘅鼻音，你要去平均分配佢。咁另外一個就係講緊一個偷氣嘅概念，咁就係當我哋去唱歌嘅時候，你都唱到唔夠氣啦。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就係咁樣嘅一個模式咧，咁就會令到你去唱歌咧，咁就係會穩定啲，同埋就係大家會聽落就係唔會你成日喺一個唔啱嘅位咧，咁就好似好明顯突咗出嚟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好多時話最簡易，當你想去演繹一首歌唱得好嘅時候咧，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啦。OK 嗱，咁然之後啦，咁上次咧最尾嘅時候咧，亦都講咗幾樣嘢嘅，咁就係除咗一啲歌唱演唱技巧之外啦，咁我哋帶敬拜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幾樣嘢注意嘅。咁第一樣嘢就係咧，弟兄姊妹，即係好多時咧，當你如果有機會你要去領詩嘅時候啦，咁可能你就要同一個司琴去夾嘅，因為咧其實同司琴去合作咧，其實都係一種藝術嚟㗎。因為好多時點解你會上到台你唱得唔好，或者你會唱得咁多甩漏咧？某程度就係因為你同司琴之間可能有啲嘢配搭唔到啊。其實如果你最早期嘅時候，你同司琴傾好咗嘅一啲嘢咧，你會發現咧演奏起嚟嘅時候咧係相對容易啲嘅。咁我一般嚟講，我就會見到咧同司琴溝通咧就有幾個問題，好容易好多弟兄姊妹都會發生嘅。第一個問題就係講緊咧，你要知道嗰個司琴咧到底係彈 chord 譜啊，定係彈五線譜啦？係嘛？chord 譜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個即係就係一個 C D E F G 一個調嘅音，咁佢就唔會有個主旋律嘅。即係啱先我哋講主旋律就係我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呢種就係主旋律啦。咁 chord 譜嘅嗰啲嘅司琴咧，佢哋就只係彈嗰一個伴奏音啫。咁所以如果佢彈伴奏音嘅話咧，你就要好熟嗰首歌咯喎，你要自己識唱喎。佢冇俾旋律你嘅時候，你都要唱到。所以你要問佢㗎，到底佢係彈伴奏音啊 chord 譜啊，定係話係呢一個嘅五線譜有伴奏嘅，即係有呢一個主旋律嘅。咁當你清楚了解嘅時候，咁你就有個心理準備咯。如果佢係得 chord 譜，你就知道，你就一定要好熟啦。如果佢係主旋律嘅話咧，咁你又都要知道，你就一定要俾佢做啲練習喎。因為主旋律咧，咁就係叫做首先咁佢就一定係要練先可以彈得準確啦。因為主旋律佢彈嘅時候，佢一定要彈得準確先至可以嘅。第二就係同時間呢個拍子咧，你要同佢奏啦。因為咧，可能有時鋼琴佢彈嘅拍子咧，同你平時唱開習慣嘅拍子原來唔同嘅喎。但係因為主旋律嘅時候咧，大家一聽就好明顯啦。你唱嘅旋律同鋼琴嘅旋律唔同喎，咁大家咪聽到嗰一種好似唔和諧唔夾嘅聲音咯。咁所以你就係講緊咧，如果嗰個司琴佢係可以彈主旋律，你都想去彈主旋律嘅話咧，你就要同佢夾定個拍子啱唔啱啦，係咪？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但係如果佢彈嘅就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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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係咪啊？你咪即係個音好似好類近，但係你一唱出嚟嘅時候，大家就係個節奏唔同咧，咁你就會發現好明顯係相撞咗，即係嗰個音樂就唔好聽噶啦。咁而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我哋上到台嘅時候啦，我哋去領詩咧，記得就千祈唔好係好畏縮啊，因為我哋上到台領詩嘅時候咧，點解嗰個信心咁緊要咧？就係因為你係要帶領人一齊去敬拜上帝啊嘛，你就係要去引導佢哋去唱一個合適嘅音、合適嘅節奏，一齊去發出美妙嘅聲音去敬拜啊嘛。即係所以，如果你都唔肯定嘅時候咧，下面嘅會眾咧亦都更加唔肯定。我哋從來都唔係高舉自己，
但係你作為一個引導者嘅時候咧，你要引導人去上帝咧，你嘅指示啊，你都要清晰，你都要明確。嗱，譬如好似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好多時咧有啲歌咧，因為譬如佢中意就係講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咁你見到啦，我中間一個拖長咗嘅音嘅喎，係咪啊？咁但係咁通常咧，呢啲拖長音咧又唔係每一段都係咁嘅喎，可能你前一段就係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咁你每一段都變化嘅時候咧，咁你就要同司琴夾啦。咁同埋你要考慮喎，就係下面嘅會眾佢習唔習慣呢一種咁嘅拖長。如果下面聽即係一齊領唱嘅會眾，你知道其實佢都唔係好熟首歌嘅時候咧，你再做咁多呢一種額外嘅變化咧，你就好容易就會係令到大家都好混淆，有啲人就早咗，有啲人遲咗，咁唱嘅時候又會出咗差錯啦。咁另外就係如果真係要唱啲現場音咧，你就要好明顯一個指示咯，係咪？即係唔好怕醜啦，你就舉高你嘅手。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停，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咁即係一個咁樣嘅指示，咁俾弟兄姊妹見到咧，咁咪容易去跟，容易去理解咯，係啦。咁然之後啦，最尾就係上一次亦都最尾講咗好少，其實就係講緊點樣去養聲啊！咁我哋即係有啲嘅姊妹啦，咁好有興趣知道，到底我哋點樣去養把聲咧？咁我根本我自己一般嚟講咧，我就會講咧，天然嘅嘢好啲嘅。咁我最中意就係覺得係可以煲一啲鹹金桔啦，鹹金桔水其實就係最出名係可以養聲嘅。咁你有時間你咪自己去醃咯，製作一啲鹹金桔咧，咁又好味，咁又可以養聲。咁如果有時就係真係好需要快速開聲或者去講喉糖嘅話咧，咁我哋一般唱歌嘅人咧，我哋都係講緊食呢個金桑子。金桑子係真係呢個效果係最好嘅。但係咧，記得咧，呢啲喉糖咧，你唔好真係當糖食，因為佢係有藥效嘅。咁你食得多咧，你就會係冇咗一個效果。咁所以就係真係到你有需要嘅時候咧，先至去食呢啲喉糖啦。咁另外仲有一個 concept 咧，就係我哋好時以為唱歌咧就係你把聲靚就可以啦，但係其實唔係嘅。真正唱歌你最需要嘅咧就係養你嗰道氣，即係你道氣咧，你係要順暢有中氣即係嗱。唔係話有中氣就一定係淨係唱大聲嗰啲歌喎。當你要唱温柔微小嘅聲嘅時候咧，你更加要需要嗰種中氣咧，幫你控制住佢。咁所以咧，養嗰道氣咧好重要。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去食下啲人參啊，跟住就係飲下啲參茶啊，即係定期俾自己咧嗰個呼吸啊，係可以有一種叫做暢順同埋有中氣嗰一種嘅力量咧，其實就係對你唱歌就係最好噶啦。咁呢啲就係我哋即係一般啦，有啲弟兄姊妹有興趣想知道呢一啲關於唱歌食啲乜嘢嘅一個小心得，係啦。所以咧，其實咧早幾堂我哋大概主要就係講咗呢啲啦。咁大家都可以翻去繼續咧去做呢啲練習，咁慢慢你嘅唱歌咧就會進步噶啦。咁所以咧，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再一次多謝元朗浸信會嘅弟兄姊妹。真係俾面送歌，咁就一齊咧去學習關於敬拜，學習咧關於音樂嘅知識，希望咧幫到大家，亦都幫到大家咧真係去享受咧上帝賜俾我哋呢一個咧咁美好嘅樂器，好冇？我哋最尾一個祈禱，主耶穌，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咧一班元朗浸信會嘅弟兄姊妹，我哋咧經歷咗幾次嘅音樂學習啦，我哋學習咗唔同嘅知識，唔單單係技巧嘅，更加係一種咧唱歌心態上面我哋知道嘅，我哋要去警醒，但係我哋又要放鬆，同時間咧我哋又係要不斷咧去將我哋嘅聲音咧展現出去，我哋唔係淨係收收埋埋，我哋要展現出去，向前咧去拋去推進，令到大家咧都可以聽到你嘅聲音。同時間我哋亦都知道咧，當你帶敬拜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咧有一個咧引導嘅心即係我哋唔係淨係自己唱歌好好聽，受人注目咁簡單，而我哋要學習點樣去引導弟兄姊妹咧，去唱，去
去唱得準確，引導佢哋咧進入嗰個歌裡面嘅情感，引導佢哋咧喺敬拜當中咧遇見上帝。呢個先至係我哋咧真正要做嘅事情。所以願你咧去引導我哋一班嘅弟兄姊妹，佢哋有心喺歌唱喺呢一個咧敬拜嘅侍奉上面咧去盡心嘅時候，主啊，你就使用佢哋，俾佢哋咧越唱越好，俾佢哋咧越嚟越明白到敬拜嘅意義，俾佢哋咧真係可以引領到咧弟兄姊妹一同咧進入到嗰一個咧敬拜上帝、仰望上帝嘅嗰個嘅專注當中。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好多謝各位，咁之後有機會咧就再同大家咧上其他嘅堂啦，拜拜。